大頭，你喺香港都有一段時間啦，咁你對娛樂圈嗰啲都好熟啊，係咪？咁有啲咩？我嗰個年代嗰啲係有咩娛樂圈嘅有趣嘅事可以爆咯？啊，OK，我喺香港最長嗰陣時係屬於啱啱80年代尾至到90年代初啦。啊，嗰陣時香港娛樂圈係屬於最光輝嘅日子。OK，即係你哋都知啦，賭神啊、賭聖啊嗰啲戲都係嗰段時候出嘅。OK，啊，亦都係即係屬於娛樂圈嗰期最風花雪月嘅時期，而家就唔得㗎啦。咁有乜嘢可以講啊？大家熟悉娛樂圈嘅人，我又唔想講名啦，咁啊大家估啦。好多個我都見過。OK，咁有好多都曾經嚟過美國，亦都喺即係同我哋東安公所同Cliff Wong 同志輝都好熟。OK，因為嗰陣時Cliff Wong 咧就做緊演唱會，同埋佢喺香港同埋喺美國都養咗幾匹馬。OK，我哋即係 racetrack 嗰啲啦，跑馬嗰啲啦，亦都有。咁同埋佢香港亦都有好多生意係關於娛樂圈嘅，所以好多香港啲明星過到嚟都係會揾佢。OK， 揾佢或者即係我哋招呼佢哋啊，或者同我哋夾份做生意啊，或者養馬啊。OK， 嗰啲都有嘅。咁有乜有趣嘅咧？嗱，曾經有一個好出名嘅歌影視都出名嘅，即係唱歌又出名，拍戲又出名㗎啦。OK， 曾經有個明星，咁佢嚟到美國嗰陣時咧，就係我帶佢去玩嘅。OK， 我成日帶佢去玩嘅。咁有一次我就帶佢上啲韓國嘅揼骨場。咁未去之前，佢就喺公所打緊麻雀，咁跟住俾咗第二個打，跟住捉住我，叫我喂去出邊揾女啦，揾女玩啦喂。咁佢就同另外一個就係影視出名嘅，歌就唔係好出名，影視出名嘅。咁大家估係邊個啦？咁我帶你哋兩個上去，當然去翻我自己睇場嘅地方啦。咁未去到之前，佢已經講定，喂，有冇人識我㗎？陣間上到去有人識我咪死，咪大鑊嘅喂。咁跟住我話唔會啩，我上面冇唐人嘅，因為嗰個年代咧係冇唐人妹出嚟做嘅。90%我可以講90%咧，都係韓國妹，一係韓國妹，一係馬拉嗰啲咁樣。但係我帶去嗰個場咧，就係100%都係韓國妹嚟嘅。咁我亦都唔知道佢喺韓國嘅名氣有幾大。OK， 咁我梗係同佢講話冇理由識你嘅，上面冇中國人冇香港人嘅。OK， 全部韓國人嚟嘅。你放心啦，冇事嘅咁樣，唔識你嘅咁帶佢去啦。咁帶佢去到撳鐘，跟住上去，一上到去一開到門，跟住啲女已經嗌佢個名。我死！我話大佬，原來你喺嗰度咁出名嘅，佢企喺度唔知人入去話屌係咪都見到你啦，係咪都入嚟啦？咁咪帶咗佢入去咯，帶咗入去玩咯。咁佢都玩得好開心。不過佢就玩完之後再三同我講，就叫佢哋千祈唔好講啊，又得係咪千祈唔好爆出嚟啊咁我話佢哋唔會嘅，佢哋唔會爆出嚟嘅。咁其中一單啦，趣事 OK。咁另外睇先，仲有咩先？另外有一單就係有一個過氣嘅香港嗰年，即係嗰個年代已經過氣㗎啦，已經冇拍戲㗎嘅香港明星，就唔係一線㗎啦，二線啦。OK， 屬於二線㗎啦，即係唔係主角嗰啲啦，但係都算幾出名，好多人識佢㗎啦。咁佢就冇做明星之後咧，佢就做咗練馬師。咁好多人知㗎啦，又係唔使講名㗎啦。OK， 咁有一次佢落到嚟，跟住問我喂，有冇辦法幫我去攞50磅大麻？跟住我望住，我攞50磅大麻做咩？佢話總之有用啦咁。
我話咁你要啲咩嘅 quality 至得㗎？你啲靚啊，一級㗎，定係普通啊，定係乜嘢？佢話唔使太靚嘅，普通得㗎啦。OK，價錢中等，咁佢接受就得啦咁樣。咁我就揾啲僆去搬50磅大麻俾佢啦。咁啊，我再三問佢：究竟你攞50磅大麻嚟做乜咧？因為我睇佢又唔似食大麻嘅人啦。OK，又成日都好清醒啊，唔似成日嗡下嗡下咁樣。跟住佢先同我講。佢話：原來大麻我哋餵馬嘅，原來啲馬食完大麻會跑快啲嘅，我都係嗰陣時先至知道。OK，馬係食大麻嘅，越食即係馬用大麻嚟餵咧，嗰隻馬就會跑快啲嘅。我先至知。OK，仲有乜嘢啊？喺香港嗰陣時 ，OK， 我喺香港住咗幾年，咁靠咩生活？大家都知啦，我之前已經講過啦。咁我嘅客人 ，OK， 10個客人之中就咁，唔好話9個啦，都有7個㗎啦，都係娛樂圈嘅人嚟嘅，同埋係好出名嘅人嘅。嗰個年代玩得起呢隻嘢嘅，全部都係啲有錢佬啊、醫生啊、律師啊、名人啊。嗰個年代香港嘅人玩親起呢隻嘢，全部都係呢啲人嚟嘅。咁我啲客路咧就多數都係娛樂圈啲人嚟嘅，我亦都親自送過貨俾啲好出名嘅天王巨星。OK， 有啲仲喺度，有啲已經唔喺度㗎啦，走咗㗎啦。OK， 咁大家估邊個咧？基本上我做咁多演唱會又好，我接觸咁多明星又好，10個之中。最少我諗都有6個係 high 嘅，係玩嘢嘅。好多係臨出場之前佢就要玩㗎啦，佢唔玩咧，佢唔夠氣唱歌嘅。好多都係咁嘅，呢啲有好多人都唔知嘅。OK， 但係我哋貼身嗰啲人就知嘅。咁不過呢啲都係以前嗰啲年代啦，而家新嘅年代嗰啲我冇做咁耐啦，我就唔知啦。你講係80幾年代？80年應該講係87年至到92、93嗰個年代啦，因為之後我哋聯邦落嚟冚咗唐人街之後，我哋海撒都冇咗啦嘛，冇咗咁咪冇 show 做啦，冇 show 做我就冇得同佢哋接觸啦，已經即係自從冇晒我哋之後就冇乜少接觸啦，就係咁。你哋東安都接觸咗 Caesar 賭場都咁多年，做咗好多年啦，係啊，做咗好多年啦。咁你又成日都喺香港出入嘅，咁對香港都幾熟啦，係咪？係啊。呢個娛樂圈嘅圈子，咁你有啲咩有趣嘅故事可以講咧？而家有啲好出名嘅明星 ，OK， 個個都認識嘅。咁佢未紅之前、未拍戲之前、未出名之前，佢哋係咩人咧？好多人都唔知。OK， 就算佢本身企咗出嚟話係，我以前譬如話坐過監啊，以前係古惑仔啊，但係佢為咩坐監咧？做古惑仔嗰陣時做過乜嘢咧？就好多人都唔知。OK， 大個都知，因為佢嗰期即係仲係古惑仔嗰陣時，佢身邊嗰啲人我都識嘅，人哋講翻俾我知，所以我都知。咁亦都有幾個係我真係認識，已經走咗㗎啦。OK， 都有，好似我而家講埋名都唔怕啦，因為佢都唔喺度啦。好似大傻成奎安 ，OK， 佢係新義安西貢嘅話事人。OK， 我哋老新就係人都知㗎啦。咁好似大傻咁樣，個個睇到個樣好惡啊！表面上好惡啊，就係大傻好怕老婆嘅，你知唔知？大傻同我哋去卡拉 OK， 我試過同佢一齊去卡拉 OK， 老婆一個電話嚟就即刻走嘅。我仲話佢傻哥走得咁快做咩？跟住佢唔講，跟住我另外香港個兄弟又係大佬嚟嘅，同我講：佢老婆打嚟啊，快啲走嘅。OK， 呢啲冇人知㗎，我哋知啫嘛。我喺香港嗰陣時，我曾經有個係天王巨星、天后 ，OK， 係人都識㗎啦。OK， 而家已經唔喺度㗎啦。佢係我一個大客。OK， 佢玩到可以，我次次送貨俾佢。OK， 我同我香港有班自己人嘅，咁專幫我送貨嘅。OK， 去親佢屋企送貨，
佢都唔俾佢哋走嘅，捉住喺度玩到天光嘅。OK，佢嚟到呢度美國做演唱會，我一接佢飛機，佢一見到我第一句就問我：喂，快啲揾你啲靚攞一安俾我。呢啲又冇人知嘅。OK，佢個粉盒啊，個粉盒入邊啊，唔係裝茶麵嗰啲粉嘅，係裝索嗰啲粉嘅。OK，呢啲又冇人知嘅。OK，佢班徒弟嚟玩，叫我揾僆仔攞揈頭俾佢哋玩，叫我揾埋僆妹上去房同佢一齊喺度，你知道咩啦 ？OK， 個個嗨撚到七彩嘅，你哋又唔知。OK， 入去呢頭做完 show， 呢頭就捉住我噶啦，喂攞嘢啦又。OK， 好多呢啲嘅，係總之娛樂圈嘅嘢唔係表面你哋睇到咁好嘅咧，我哋識得就知啦，我哋做過接觸過，知道佢真人係點樣，係兩個人嚟嘅。台上同台下係基本上係兩個唔同嘅人嚟嘅。OK， 呢啲我有見過。仲有咧？你先，香港老新就娛樂界嗰度有間電影公司，係人都知啦，係人都識噶啦。咁呢間電影公司開頭第一出戲係邊出戲啊？我諗大家都唔記得噶啦，好耐噶啦。OK， 入邊其中有一個主角，點解會成出戲着咁一半嘅戲份都係戴太陽眼鏡嘅？咁你哋估啦，點解佢要戴太陽眼鏡咧 ？OK， 就係佢隻眼俾我哋打到黑晒嘅，所以要戴太陽眼鏡嘅。佢本來開頭係唔肯拍呢出戲嘅，就俾我哋打到佢要拍嘅。點解要打佢？因為佢唔拍咯，佢唔俾面嘛，唔俾面老新啊嘛，打到佢俾面咯，拍唔拍啊？見一鑊打一鑊咯，咁其中有一鑊就係俾我哋打完之後隻眼黑晒，跟住拍佢出嚟㗎。OK，睇先，仲有邊個啊？哇，太多啦！咁嗰啲香港明星過嚟美國拍戲咧，需唔需要經過你哋啲堂口同意啊？喺我喺度嘅年代係要嘅，因為我嗰陣時嘅年代係一定要嘅。就曾經講埋名都唔記得啦，佢都唔喺度啦。鄧光榮係人都識㗎啦，公樂坐盤 OK， 成個加拿大公樂都係佢最大㗎啦。佢嚟到呢度曾經拍過一出戲，個名係令到我哋唐街幾個堂口都唔中意嘅。咁啊，你估下嗰出戲叫咩名啦？係人都應該諗到㗎啦。如果識中文嗰啲都 OK。諗到邊出戲啊？血洗唐人街。嗰好似鄧光榮啊嘛。70幾年。唔係80幾年。佢拍過出戲叫《血洗唐人街》，OK。跟住佢落嚟拍戲，要開呢個，即係要開戲拍呢出戲《血洗唐人街》，俾我哋知道，俾安良知道，俾協盛知道。七叔第一時間揾飛輪仔夾咗佢上去協盛。跪關二哥 ，OK， 話佢即係拍啲戲影衰唐人街啊，影衰唐人街啲人啊，點樣啊，都一啲面都唔俾佢嘅，佢公樂坐盤啊，但係公樂喺紐約係冇地位噶嘛，係加拿大有個地位。係啦，紐約公樂就係當你屎啦，冇地位噶嘛，好似大圈啊嗰啲嚟到紐約都係冇地位噶嘛，都係要聽我哋講噶嘛 ，OK， 佢跪完。協盛跟住去安良，跟住嚟埋東安嘅，所以我知。OK， 佢係要每個堂口封封大利是，我哋先至俾佢繼續拍落去。唔係佢嗰出戲已經中間就冇得拍㗎啦，拍咗個開頭已經唔俾佢拍㗎啦。OK， 佢呢出戲就係好似係84啊，84、85啊咁上下啦，嗰個年份㗎啦。OK， 咁之後咧。又有一個好出名嘅香港男嘅明星又走嚟美國拍戲，呢個咧就佢咪點樣講？佢唔係拍出戲係講唐人街，不過佢唔係話影衰唐人街，佢就係拍啲警匪片咁樣啦。咁曾經報紙都賣過㗎啦，因為拍戲嗰陣時咧就有人開槍咧，將佢啲攝影機全部打爛晒。OK， 如果你哋老一輩記得嘅人 ，OK 都記得有咁嘅事㗎啦。咁呢個係點咧？呢個咧
就衰溝女。點解衰溝女咧？佢好溝唔溝咧，就溝咗我條女嗰陣時，想溝我條女。我條女咧嗰陣時就走去睇佢拍戲，佢見到我條女靚妹又靚或者啲咩啦，就俾張卡片佢，俾個電話佢，就叫我條女上去酒店揾佢，話試鏡。OK，跟住我條女翻嚟公所就俾咗張卡片我，跟住我就帶住班僆上酒店揾佢。嗰陣佢同另外一個又係明星嚟嘅，呢個明星咧就曾經以前未做明星之前係當差嘅香港。OK，我哋就衝上去間房度，跟住就夾住佢，跟住我就夾住佢，跟住問佢究竟你想玩乜嘢 ？OK， 你想溝我條女你想佢上嚟試鏡諸如此類啦。咁跟住佢身邊嗰個當我差過就即刻走過嚟，咁啊擁住我，同我講：對唔住，我哋唔知道佢係你條女，咁點，跟住又封翻封大利是俾我嘅，咁先放過去嘅嗰鑊。但係我嗰鑊完咗之後，佢哋跟住喺唐人街拍戲咧，又俾人唔知好似俾人掃曬啲攝影機嘅，又係試一鑊，就唔係我哋做嘅，就係乜街嗰邊做嘅啦。OK， 但係為咗乜嘢我就唔知啦，呢鑊嘢就要問阿 Candy 啦。佢應該知嘅，因為佢係九幾年嗰陣時嚟拍嘅，係九幾年差唔多嗰時候咧，97唔係九幾年添啊，87年啊，87年嗰時嚟拍㗎啦，86、87年嗰陣時啊，邊個都未必知嘅。佢又過嚟拍嗰陣時又俾人搞咗鑊嘅。總之嗰個年代逢親香港娛樂圈啲人過嚟紐約拍戲咧，都要封大利是俾我哋先至拍得。如果冇上過嚟堂口冇拜過我哋嘅，我哋係唔會俾喺唐街拍嘅。OK，跟住仲有講美國拍戲啊，美國拍戲啦，拍唐街嘅咁多年嚟最出名一出戲叫做《竹星》，你哋知唔知啊？聽過。莊龍啊嘛，好出名㗎啦呢出戲。邊個？莊龍啊嘛，主角叫做尊龍啊嘛。而家冇拍戲啦，尊龍。英文名叫 Year of the Dragon。Year of the Dragon，yeah。龍年。OK， 聽過未啊？龍年聽過。龍年聽過啦。龍年入邊拍戲嗰班古惑仔，全部真係古惑仔嚟㗎嘛。佢哋係好似除咗龍記之外，我哋鬼影同埋華清。入邊嗰啲僆仔就全部佢哋請晒過去拍戲噶嘛 ，OK， 拍嗰陣時就分開噶嘛，鬼影企呢邊，東安企呢邊，華清企呢邊，即係唔俾佢哋企埋一齊噶嘛，跟住打交啊 ，OK， 同埋去咗波士頓拍噶嘛，唔係喺呢度拍噶嘛，嗰出戲入邊嗰啲僆仔就全部都係正式古惑仔嚟噶嘛，美國嘅正式古惑仔啊嘛，除咗幾個主角之外，嗰出戲就好出名噶嘛，又係拍唐人街噶嘛。咁呢幾年到咗呢10年8年都冇乜，香港冇乜過嚟拍戲啦。香港娛樂圈都開始咩啦，夕陽事業咁啦，而家耷晒啦，揾唔到食啦，個啲都翻大陸揾食啦，翻大陸揾食，大陸拍戲又呢度唔拍得，嗰度唔拍得，所以呢啲主題嘅戲佢哋係唔會再拍噶啦嘛，因為根本大陸上唔到，佢哋賺唔到錢，所以係唔會拍噶啦嘛。所以呢幾年都冇啦，係以前嗰陣時係多。曾經一個老嘅，唔係一個添啊，幾個啊，而家都有翻上下年紀嘅女明星啦，好出名㗎啦，性感女明星啦，個個都識㗎啦，又係未派之前俾人輪大米啦，呢啲又冇人知㗎啦，亦都冇人爆過出嚟㗎啦，咁我唔想講名啦。OK， 嗰陣時我都喺度啦，咁佢哋成班去輪嗰先，仲叫我去唔去啊？我話我唔去啊，你哋去啦，就去完翻嚟個個喺度講啦，所以我知啦呢件事。俾人夾上車嗰個女明星我又知啦，嗰個嘢我又知啦，但係我嘅古仔就同網上其他啲大佬講嘅古仔又有少少出入啦。咁我正式係邊個堅邊個流咧，我就唔知啦。OK， 咁我嘅古仔係關於一個超級富豪㗎啦。咁呢個超級富豪而家都唔喺度啦，走咗嘅。OK， 就同香港啲其他大佬講嘅古仔唔同啦。咁當然啦，咁去香港啲大佬梗係當然唔會講呢個超級富豪啦，梗係講第二個古仔㗎啦。
但係以我所知嘅，我嗰個古仔就係關於個超級富豪㗎啦，因為我喺美國唔驚啦。OK，同埋呢個超級富豪亦都唔喺度啦，我亦都唔靠佢揾食啦，所以我就唔驚，我就講翻我認知嘅古仔，就係呢個超級富豪搞完佢 OK，跟住睇下先，等講清楚啲，我費事講錯嗰個係點咧？嗰個係鉗佢影相同埋輪佢嗰班咧，唔係香港人嚟嘅，日本仔嚟嘅，唔係嗰班正式日本仔拍 AV 嘅。OK， 好撚專業嘅，所以嗰班人就夾佢上車嗰班咧，就係香港陀嚟嘅古惑仔嚟嘅。影相同埋做嗰個咧，就唔係香港人嚟嘅，係日本仔嚟嘅。咁啊，邊個請佢哋嚟做呢個女明星嘅咧？同埋點解要做呢個女明星嘅咧？咁要唔要我講啊？由得你啊！嗱，以我想聽翻嚟，唔知真定假啦。OK， 就曾經有一個超級富豪就包過去，包完佢之後就寫咗一張支票俾佢。嗰張支票係冇銀碼嘅，由得你寫。你認為你值幾多，你就寫上去。咁之後呢個女明星咧就寫咗個銀碼上去，我就唔講幾多啦。咁入銀行啦，銀行過戶啦，過到數喎，冇事喎。咁點知咧就俾呢個超級富豪嘅其中一個老婆，佢有好多個老婆嘅，就見到。咁呢個老婆見到佢都唔出聲，開頭佢都係唔會同呢個富豪講，佢知道呢件事。但係呢個老婆話佢唔值呢個價錢，佢話你點解寫呢個銀碼上去 ？OK， 你一啲都唔值呢個價錢，所以就揾外援揾日本仔搞佢。你想收呢個價錢啊嘛？得，我揾人做多鑊啦，咪輪咗佢一鑊，跟住影埋相咯。我嘅古仔就係咁噶啦，就同香港啲大佬講嘅古仔唔同噶啦，所以咁邊個古仔真嘅咧？咁就自己諗啦。你個古仔喺邊度嚟啊？我喺香港啊嘛，嗰陣時夾佢上車嗰班，我知邊個嚟噶嘛。OK， 邊個俾錢佢哋，我知噶嘛。所以邊邊真邊邊假，你咪自己諗。OK， 嗰日佢係去緊某個第二個明星屋企打麻雀嘅，本來 OK， 去到樓下泊好部車，想行過去就已經俾人哋等緊佢啦。OK， 人哋點知道佢嗰個打麻雀咧？咁你哋又諗啦。OK， 冇鬼唔食得人嘅呢個世界，點會喺人哋屋企樓下俾人夾咧？諗咁你話香港嘅黑社會同美國嘅做法有咩分別咧？香港黑社會咧，佢哋個結構咧就香港嘅坐盤嚟溫一個黑社會，佢哋好似溫一間公司一樣，係分得好清楚嘅。經理啊、主任啊、職員仔啊，係全部分得好清楚嘅，唔會混淆嘅。OK， 個經理唔會出嚟同你打交嘅。OK， 打交嗰個一定係下邊行動組嗰班嘅。OK， 同埋香港黑社會，你有咩事，阿公係會睇你嘅。你幫阿公做嘢，阿公真係會睇你嘅。OK， 安家費啊、老咗費啊係會俾嘅。美國咧就兩睇啦，睇你咩事啦。如果關係到阿公自己，或者關係到阿公嘅即係關係到佢嘅利益 ，OK， 咁佢咪會睇你咯。如果唔係，咁自己諗啦，咪自己顧自己嘅啦嗰陣時 ，OK。總之就美國，除非你係幫阿公正式阿公叫你做嘢，你有事。如果唔係你自己做乜嘢，阿公都唔會理嘅。香港就唔係，香港你孭住香港個字頭 ，OK， 你出去做嘢，賴咗嘢，香港啲阿公係會睇你嘅。咁嘅分別咯，可以講係。咁你香港你就新義安啦。
咁你喺美國咧就係東岸啦。咁你覺得東岸同新義安有咩分別咧 ？OK， 一間上市公司同一間公司仔嘅分別，可以講係 OK。東安係想做到好似香港嘅架構，但係中國人喺美國始終係上唔到呢個位嘅，你永遠都係困死喺唐街嘅啫。咁樣講好明白啦。就算你喺唐街做到你係乜乜主席又好，或者你唐街做到你係僑領乜嘢僑領都好，你都係局限咗喺唐街㗎啦。你係出唔到呢個圈子嘅。香港唔好話新義安，香港黑社會係可以衝出香港呢個圈子嘅，去到任何一個國家，佢都係攞住呢個牌頭，去日本又好，泰國又好，邊度都好，佢攞住呢個牌頭，係人都知道嘅，係咪？就係咁咯，就係一間大公司同一間公司仔嘅分別咧。一間大企業，一間上市公司係人都識㗎啦，全世界都識嘅。一間公司仔，淨係嗰個地方啲人識嘅啫，唔係咁嘅分別啦。因為始終美國唔係中國人嘅地方，中國人就算做到點大，都係去到咁多啫，就冇得再高㗎啦。你一再高，美國就會冚咗你落去㗎啦。因為你始終唔係本土嘅美國人，就算你係美國公民都好，你始終都係叫二等公民。唔係正式嘅美國公民，咁嘅分別啦。但係香港而家黑社會都冇得玩啦。香港而家大嗰啲全部都上晒軌道啦，個個做晒正行啦，洗晒白啦，唔會再話自己係黑社會啦。細嗰啲淨係攞住阿公個牌頭出去嚟揾錢啫嘛。但係佢哋有事，阿公會認佢先至係啫。但係而家有乜事，阿公唔會認㗎啦，已經。冇人會認㗎啦，所以新義安而家香港係叫做平靜晒啦、得晒啦，尖沙咀全部俾晒第二範啦，都唔會做呢啲嘢啦。再出嚟打打殺殺嗰班全部僆仔啦，嗰班根本叫做遊擊隊嚟嘅啫嘛。但係可能佢哋跟嗰個大佬真係新義安啲大佬，但係呢班僆仔做咩嘢？你嗰個大佬會睇你咩？有時。如果唔關乎個大佬利益，個大佬會理你咩？係唔會嘅。以前就唔係，以前你掛住老新個牌頭，你落去老新嘅地方，或者落去人哋嘅地方有乜事，你吹佢雞，好似你好簡單，你去卡拉 OK 唱歌同人嘈交，你拍下個台嗌一聲老新蒲頭，我包你最少有幾廿人即刻企起身。而家我諗你嗌都冇人睬你，就係咁嘅分別啦。而家同以前嘅香港，因為以前香港我真係試過。睇住啲嘈交，睇住啲大佬拍台，一拍台老新蒲頭，哇！全部企晒起身，原來成個場都係老新嘅。跟住仲要同我哋嘈嗰個又係老新嘅。跟住我仲問佢，我仲記得嗰個有叫黑仔華，我仲問你跟邊個？跟住原來又係跟阿華波。跟住我話你即刻打俾佢，我話同我哋嘈交，我話我哋美國老新嘅。佢話咩美國老新啊？未聽過。我係打電話俾阿公啊，問阿公，跟住話我屌你都你唔識佢，屌撚到啊！好撚出名㗎，我哋喺香港嗰時，因為美國仔出名係唔劈友㗎嘛，美國仔係開槍㗎嘛，同埋我哋嗰班僆仔喺香港同人嘈交，真係開槍㗎嘛。OK， 我一返到香港，香港班僆仔就即刻攞支黑星俾我。嗰支黑星我仲記得呢啲油紙包撚到實，又石灰又剩。我話大佬都點開啊？你支槍仲石灰都入晒支槍度啦，仲開得？我話屌我嚟睇㗎嘛。跟住話係啊，我哋啲鎮山之寶嚟㗎啦，屌你擺咗好耐㗎，叫我教你點樣開。我話你點開啊？成支槍石灰又有油，佢話冇油，支槍冇抹油，咪要油浸住咯。我話邊個教你攞啲油浸住嘅？佢話要抹油啊嘛。我話梗係唔係咁樣啦，大佬你支槍冇用㗎啦。我話咁樣已經香港係10個古惑仔11個都唔識開槍嘅，但係美國10個古惑仔就10個古惑仔都識開槍嘅，就係呢個分別啦。但係好大分別嘅，咁香港興劈友，美國就而家興啦。美國而家興劈友，以前唔興啦。我哋嗰期又從來冇話劈友嘅，
一係就拳頭交 ，OK 就即係唔想打死你嘅就拳頭交，一係就開槍㗎啦。以前一定係咁㗎啦，唔同而家福州人開始興劈友，拎把刀筒啊，又拎刀斬啊，而家先興嘅啫，以前係冇呢啲嘢嘅。但係香港咁多年嚟都係劈友嘅啫，好少開槍嘅，一開到槍就好大鑊㗎啦。所以對我哋嚟講，屌你劈友濕碎啦，我哋喐下都掹支槍出嚟射你啦。所以我喺香港嗰期美國仔咧，喺香港啲差佬咧就好撚忌嘅。一見到美國仔，我哋全部開晒 file 咧，嗰陣時喺尖沙咀15樓開晒 file 㗎。啊，美國新義安咁㗎，嗰本簿寫住㗎。OK， 但係好忌我哋㗎，因為知道我哋一有咩事個個掹槍㗎嘛。嗰個年代啦，而家就乜都冇啦，而家全部阿公係最大嘅啦，共產黨最大嘅啦，邊個都冇得好講啦。年代唔同啦。咁香港嘅新義安同美國嘅東安入會嘅儀式係有咩分別咧？美國我開頭入東安嗰陣時咧，做大戲，我哋叫做大戲啦。入會嗰陣時做嗰場我哋叫大戲啊嘛，就盡量都有7-8成同香港嘅三合會係一樣㗎啦，係大同小異嘅，即係重要嗰啲部分全部都做過晒㗎啦。OK， 過司你開頭入黑社會，你係咩職位啊？每嗰個職位係有首詩啊。到你升職升到咩職位啊？總之你做到咩職位，阿公就會俾首詩嚟，就證明你係嗰個職位。即係好似呢首詩就係你嘅 ID 嚟㗎啦。你識念呢首詩，你就係嗰個職位嘅，同埋有一個手勢係同香港一模一樣嘅。東安就係同香港一模一樣嘅。咁其他範我就唔知啦，嗰啲你要問佢哋啦。OK， 我嗰期係一樣嘅。之後到我做大佬，跟住我幫班僆仔做大戲嗰陣時咧，我就盡量做到跟之前一樣㗎啦。咁可能因為你知啦，一個傳一個，可能有啲遺留啊，有啲少咗啊，咁唔出奇。但係啲詩講嘅詩係全部一模一樣嘅。但係啲僆仔自己記唔記得咧？我就唔知啦，從來未考過佢哋。同埋呢啲嘢冇人玩啦，而家以前真係要㗎嘛。一坐低真係擺幾個酒杯，擺幾個茶杯喺度，要點斟啲茶啊？個茶杯點擺啊？要點飲法啊？點揸筷子啊？大佬唔夾嗰碟餸你唔可以夾啊！全部一模一樣，跟香港一模一樣㗎嘛，係有規有矩㗎嘛。而家嗰啲直情冇規冇矩啦，而家啲僆仔仲惡過你啦，所以咪唔同咯。我仲記得第一次同人講數喺條水順街。嗰陣時有間酒樓叫咩名死啦，太耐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一坐低嗰個我同嗰條友係香港嘅14號，我仲記得佢仲話我第一次接觸14號嗰陣時僆仔，佢仲同我響度話我挑死嘅，我仲話咩啊挑死我屌撚死你又有，我唔撚知乜撚嘢叫挑死啊嘛，我話屌死我屌死你又跟住話我撚住我你挑死都唔識，你邊撚度㗎咁樣，跟住話。你而家坐喺邊度啊？屌你呢條街邊個睇佢？仲俾我屌撚到嗰兩個，其中有一個就係嗰鑊講數，其中有一個之後就係澳門俾人喺火鍋店俾人分屍咗啦。嗰個就以前同我講過數嘅，我仲記得佢。OK， 佢叫高佬文。你哋點解要講數咧？我都唔記得為咗乜嘢嗰個嘢，係老虎仔搞起嘅。我記得係老虎仔搞起嘅。好似為條女嘅。東安個老虎仔係啊，好似為條女嘅，為一條女係啊，為條女唔知老虎仔溝條女，同老虎仔掟煲，老虎仔屈人哋掟煲費，屈人哋掟煲費，條女又唔知點樣揾咗兩個香港14號嘅出嚟講數，係啊，好似係咁係咁嘅，跟住一樣要俾，但係俾咗錢都冇我份嘅，就係揾笨嘅嗰陣時。嗰陣時我老虎仔專揾笨㗎啦。嗰陣時你幾歲？14、15歲咯，咁上下咯，即係嗰陣時我同老虎仔仲未反之前係82、83年咁上下咯，14、15歲咧，係咁上下咯。我仲記得一坐低，跟住拎3個茶杯擺喺度，我仲話屌又玩呢套嗰陣時啱學喎，
啱指揮教完 out 咗，仲記得點樣斟茶，屌你又要斟中間先，又點樣嗰樣，跟住又要點樣飲茶。好彩嗰陣時仲記得。不過我嗰期嗰班咧，我唔怕呢度講啦。就算而家我自己兄弟聽到我哋咁話，除咗我之外，冇一個記得㗎。OK， 你叫佢念翻首詩，冇一個記得，係我記得嘅。我唔知點解我好記得呢啲。你講一次我係可以記得㗎。練出嚟啊！哇，大佬拉得㗎喎！OK， 我練首四九仔。咩叫四九仔咧？就係、你正式入會，唔係你未正式入會之前 ，OK， 黑社會嘅最低層嘅最低層嘅會員都未算係正式會員，嗰、個職位叫做藍燈籠。OK， 藍燈籠就係掛喺度，我哋照住睇嘅啫，嗰度最低職位㗎啦。藍燈籠嗰首詩係3年復滿爛泥身，勤守家規百事行，等待他朝金榜發，好立功勞報主恩。呢首就係藍燈籠啦，即係話你係藍燈籠。OK， 咁深奧我都唔明。明唔明啊？跟住再升一級就係四九仔啦，聽過未啊？未聽過。四九仔就係正式嘅黑社會會員，正式會員，高級嘅藍燈籠一級就係四九仔，我哋叫做四九仔。四九仔首詩係點咧？係好正嘅。四九仔呢首詩，你拎張紙畫個 tic tac， 咁咪有1 2 3 1 2 3啊，3 3 9 9有9格嘅。你左畫橫讀、打斜讀、打直讀，個3個 number 加埋都係15嘅。你識玩呢個遊戲啦？我俾1至91至99個 number 啦。你咁樣讀加埋佢，譬如9加1加5 15啊，打斜加埋又係15，打橫加埋又係15，打直加埋係15嘅。嗰首就係四九仔首詩啦。OK， 我讀一次俾你聽啦。四海三山八重天，九牛二虎一同眠。兒女吉嬌遊鹿苑，周圍15月團圓。四海三山八重天，4加3加8 15啊。九牛五虎一同眠，9加5 14，加1 15啊。九牛五虎一同眠，兒女吉嬌遊鹿苑。OK， 兒女吉，古惑仔係唔講七嘅，因為七係柒。OK， 柒仔係契子，所以古惑仔係唔講七嘅，係講吉。兒女吉嬌遊鹿苑，2加7加6幾多啊？15啦，咪周圍15月團圓咯。點解唔講七啊？唔講得七柒啊嘛。哦，你有冇咁柒啊？唔講七咯，所以古惑仔唔講柒噶嘛，係講吉。兒女吉嬌遊鹿苑，周圍15月團圓。你點樣數都係15噶啦。呢首就係四九詩啦，就證明你係10，因為15嗰陣時講洪門唔知咩幾多月15起義噶嘛，我唔記得咗啦。OK， 呢首就係四九詩啦。我點解會識晒呢啲詩咧？就係、我香港做完手續擲紅軍。OK， 正式426嗰陣時就有本書叫《山仔》，就俾我嘅。呢本書就入邊有晒所有嘅詩噶啦。OK。咁我嘅 level 係做到紅棍啫，紅棍首詩就12首嘅，我哋叫做12大底紅棍。OK， 不過呢個唔好講啦，講埋係人都同棍啦，屌，冇人唔係紅棍啦，就有438咯，你仲有冇嗰489咯，仲有冇？有，梗係有啦，不過唔知掟埋咗去邊啫嘛，喺度喺屋企嘅，因為我屋企人唔會抌嗰啲嘢，緊喺度嘅。嗰本叫山仔啊嘛，但係嗰本書香港差佬揾到就坐得㗎啦。仲有啊？仲有，唔好講啦啩，嗰啲再高啲好多㗎。詩講念詩真係多到不得了啊！洪門咧，嗱，古惑仔個祖先洪門啦，洪門個洪字又有首詩㗎喎。哦，講出嚟啊，講嚟聽下。洪字嗱，洪字唔知你識唔識寫啦？你竹升唔識寫啦。洪字係3點水，跟住一個20，跟住2點嗰、那個洪字啊。OK， 應該見過啦，就算唔識寫都。咁呢個洪字係有首詩嘅，呢、這個洪字咩詩咧？3條大路透長江，就係、是、3條大路啦，透長江啦，即係去一個方向啦。20年來一支莊，20個字，20個中文寫20咁寫噶嘛。一支莊，盤古初開為8字，8字化寫個8字。
OK， 單身一片冇嫁妝，咪紅字咯，咪就係話你洪門嘅人啦。嗱，呢個紅字啊，我諗呢啲係冇人識㗎啦，呢啲係嗰啲我哋嗰啲老古惑仔先識㗎，我諗阿 Kit 都未必識啊。阿 Kit 仔啊，佢都未必識啊！呢啲係正式香港古惑仔先識嘅，仲係要香港老一輩嘅古惑仔先識嘅。因為新一輩嗰啲已經唔玩呢隻嘢啦，屌你等你練得師嚟，我都屌你一刀劈死你啦，仲慢慢練咩？你哋握手有冇？握手有。用咩？有啊。姿勢啊，或者有啊，睇你咩身份咯。係點樣握手啊？你426咪咁咯，即係426握手咪咁咯，一扣你咯，我哋叫做和合扣啊嘛。OK， 426咯。49就咁咯，49係咁，49咁樣，49咁咯。426咁，438咯，438就坐盤咯，438。489我唔識啊，489我真係唔識啊，489龍頭我唔識啊。通常古惑仔握手咪和合扣啊嘛，中指一定係咁嘅，一握手中指扣住嚟叫和合扣咯。係啊，如果同你握手嗰個咁樣握嘅，咁啊仔佢唔係出嚟行噶啦，出嚟行嗰啲一定咁握嘅，咁啊知道佢出嚟行噶啦，就唔使講噶啦。呢啲咪全部香港嘅老牌古惑仔用噶啦，美國都唔識噶啦。美國我諗差佬舊嗰班差佬都冇呢啲記錄嘅，美國啊可能會有，因為香港嗰班反黑未冚唐人街之前點解聯邦識得插咁多啲線人落去啲黑社會度咧？就係香港嗰班反黑過嚟教佢哋嘅。香港用嘅招數就教晒俾班老亂，老亂就用香港嘅招數嚟對付唐街班黑幫，所以之後先至咁多賢仔咁多線人走出嚟噶嘛，全部係香港教。咁香港呢班反黑有冇攞埋香港古惑仔嗰套嘢嚟教班老亂咧？我諗就算有，嗰班鬼佬都唔識啦，呢頭教完佢都唔記得啦，點解？係咪？咁香港嗰邊咧，佢哋識唔識得我哋呢邊興盛嘅七叔㗎？識，好出名㗎。反而你唔好話香港古惑仔即係好似你唔好話美國細嗰啲幫派啦，你又好似fucking咩金星白虎金蘭嗰啲，佢梗係唔識啦。但係好似我哋啲老牌嗰啲安良協盛飛龍鬼英東安個個都識嘅。OK， 一去到紐約，好似香港啲古惑仔啲大佬未嚟香港之前，即係未嚟美國之前，香港啲老細就會同佢講定，你去到美國去東安揾邊個，或者去協盛揾邊個，佢哋都知嘅，多數都知嘅。去三藩市揾邊個都知㗎，即係好似三藩市佢哋加州嗰班羅省三藩市嗰班古惑仔，我哋紐約我喺三藩市住過2年 ，OK， 我第一日唐街就俾班華清仔鬥，我同我另外嘅兄弟 ，OK， 落 Jackson 街Jackson 街唐街三藩市，就即刻俾幾個華清仔夾住我哋，跟住問我哋邊度，跟住我話紐約東安，跟住即刻你哋東安㗎咁樣。原來嗰陣時華清個阿頭個老細叫做鮑魚喺紐約係東安嘅，就係喺紐約過去嘅 ，OK。咁香港嗰邊都識華清？香港都識嘅華清，香港黑社會咪識得美國，譬如話識得我哋三藩、紐約三藩、飛龍鬼影、東安，佢哋一定識，華清一定識，洪門一定識。平安嗰陣時都有人識，但係而家呢期我諗應該冇人識㗎啦。平安仔嗰陣時，仲有邊個美國呢邊比較出名嘅係我哋呢啲咯，加州同埋我哋咯，其他州嗰啲好少啦。跟住咪加拿大咯，公樂咯，公樂咪香港個個都識㗎咯。平安嗰個係咪啊？嗰個天龍啊？係咯，天龍咯。天龍平安有幾個？平安第一個頭其實我同平安唔熟，我平安最熟就係德明啫嘛，德明嗰班啫嘛。因為德明嗰班嗰陣時喺波士頓落親嚟紐約，一係就揾
阿 Kit 嗰班一日就揾我哋噶嘛，德明同我好熟噶嘛，激仔。啊。